OK， 關於呢個星期咧，我哋嘅呢個話題就係關於我哋嘅馬來西亞嘅醫療保險啦嚇，因為好多外國人咧好多我哋 MM2H 嘅朋友咧都有問起我哋呢個問題嘅，所以咧我哋就喺今日呢個節目入邊咧幫大家回答一啲嘅呢啲問題啦，好嘛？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係 Susan，係 Jeffrey，係 welcome，歡迎，係，入嚟坐啊！打攪曬你啊，今日啊，OK，歡迎大家再次翻到嚟我哋嘅頻道啦啊！所以今日咧，我哋又邀請到我哋嘅呢個獸醫界嘅一個精英啦嚇，我哋嘅 Miss Susan Wong 啦啊，Miss Susan Wong 咧就係我哋嘅獸醫界一個好高嘅榮譽 MDRT 啦啊，即係100萬會員啊，員佐會員㗎嚇，所以咧喺馬來西亞咧，其實係真係唔簡單嘅嚇，有呢個榮頭啊！好啦，今日我哋咧非常多謝我哋嘅 Susan 接受我哋嘅邀請嚟到我哋頻道撥出你寶貴嘅時間啦啊，就 thank you，唔該晒。OK，so Susan， 其實咧我哋上一期嘅節目咧，我哋有講起就係關於 MM2H 啦一啲申請嘅嘢，所以好多嘅朋友咧就有問起我哋咧關於馬來西亞嘅醫療保險啦，因為其中一個需求啦嚇，唔單止係好似 MM2H 嘅朋友，我相信喺馬來西亞好多嘅外國朋友咧都係有咁樣嘅需求嘅，所以咧佢哋好多人都會問呢個問題。係，所以我哋嘅馬來西亞嘅話咧，如果係馬來西亞而家嚟講啦嚇，我哋嘅保險方面咧係有幾個coverage 㗎。OK， 我哋呢度一般上都係有人壽保單啦，同埋醫藥卡啦、意外保險啦。OK， 係 OK， 所以咧最緊要係我哋嘅朋友都係有關心比較多啲關於醫療啦，因為好多時候咧即係一入醫院就唔掂㗎啦嚇，嗰條醫院費咧好犀利㗎，係醫藥費好貴。所以 OK， 咁樣我外國人嘅話咧，如果係馬來西亞佢哋喺呢度想買一份醫療保險嘅話咧，其實有咩特別嘅要求或者係文件㗎喎？最緊要咧，佢哋要一個要 valid 嘅 visa 啦，就係一定要 visa，所以佢哋就可以申請我哋馬來西亞嘅保險㗎啦。OK， 包括醫藥卡啦，包括醫藥卡。係 OK， 所以我哋嘅呢個就係特別嘅文件 visa 咧，就係我哋一個 example 啦，一個就係我哋好似我哋 MM2H 嘅申請者咧，你哋有你哋嘅 visa 啦。係冇錯。如果讀書嘅話咧，學生即係學生證啦。係冇錯。做工嘅話咧，就係工作證。係冇錯嘅。甚至乎咧，好似一啲係我哋嘅外國太太啦、外國老公咧，呢啲就係我哋叫做我哋嘅 spouse 一個 visa 喺馬來西亞。所以咧一個首要嘅條件咧就係需要一個合法入境同埋我哋嘅官方嘅一個簽證，係冇錯嘅，係第一個條件啦，係一定要。OK， 好啦，咁我哋嘅呢啲所謂嘅醫療保單啦，最緊係醫院啊嘛，好多人就係唔係好了解，其實馬來西亞咧，其實我哋係分兩個部分嘅，一個東馬一個西馬，係啦即係吉隆坡呢啲咧，我哋叫做東我哋西馬啦沙巴、沙撈越咧，我哋叫做我哋東馬啦所以咧咁我哋嘅保障嘅話，有冇分好似邊度唔保㗎？其實唔理東馬西馬啦，我哋都係一個馬來西亞都冇差嘅一樣嘅。OK， 所以真係唔使擔心啦即係可以人哋講咧打橫行㗎啦一卡走天下啦我哋嘅醫藥卡啦OK， 咁我下一個問題咧，即係我哋嘅保費方面嘅話咧，即係有冇話特別針對外國人咧，會需要俾比較高啲嘅保費嘅？唔會嘅。OK， 其實保險公司係根據年紀啊，同埋性別啦，同埋你嘅工作嘅風險嚟計算嘅。OK， 係同我哋本地人係冇分別嘅。即係各位觀眾唔使擔心啦我哋保險公司咧係好歡迎賺大家嘅錢嘅所以咧你又唔使特登俾多啲你嘅保費咧係幫我哋嘅本地人嘅保費係一樣嘅。OK， 所以另一個問題啦即係好多人又關心話即係外國人咧，因為都係外國人啊嘛如果我哋買保險嘅話咧，係需唔需要好似我特別做一個 medical check-up 㗎？比如你買嗰陣咧，就你嘅保額係超過㗎啦。OK， 或者你嘅年紀係大啲嘅啦，身體健康有少少問題啦，保險公司會要求你做有啲係要做檢查嘅。OK， 即係講我哋嘅身體嘅狀況嘅話咧，即係譬如咧，好似係血壓高啦
之前可能你哋有pre-contrition 啊，哦，OK，係保險公司會有呢個要求。啊，呢個好重要啦嚇，因為點解咧？我相信無論喺即係我哋嘅馬來西亞或者係你自己個國家都好，買保險嘅時候咧，其實幫保險公司呈報咧，你嘅身體狀況係好重要㗎嚇。因為咧如果係你覺得身體有咩狀況嘅話咧，又一定我係好老實嘅，幫你嘅代理員幫你 agent 講清楚啦啊，費事咧等你係 claim 嘅時候咧，就好多嘅條文嘅呢個限制啦造成好多嘅argument 就唔好啦。OK， 好啦，即係講我哋嘅呢個 pre-condition 啦 ，and then 最緊要咧，即係如果係我冇記錯嘅話咧，即係保險咧係一個coverage 啦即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嘅呢個 body check 咧，其實係唔喺我哋嘅範圍㗎即係唔好得閒無事做咧，就喺醫院睇嗰啲護士姐姐好靚去嗰度 check up 㗎啦因為咧body check up 咧喺呢度咧都係唔係可以索償嘅一個項目我相信其他國家都係一樣啦但係咧呢度咧都係再提醒一下大家啦OK。咁我哋嘅另外一個好關心嘅問題咧，即係關於我哋嘅好多時候，有時你唔係一個人嚟㗎嘛，一家庭嚟嘅，所以咧家庭保單方面咧有咩佢哋需要知道嘅咧？我哋有一個係 family 嘅醫藥卡啦，就係夫妻啦，同埋可以4個細佬哥啦 ，4 kid 啦 ，spouse plus 4 kid 嘅，有一個咁樣嘅 family package 嘅。OK，都即係講家庭嘅保險咧，即係兩夫妻兩公婆啦，係咪？係冇錯。所以爺爺嫲嫲咧，佢哋就唔可以概括喺呢個家庭嘅保單㗎啦爺爺嫲嫲咧就係另外幫佢哋咧就係設計一份佢哋屬於佢哋嘅保單啦然後咧，我哋小朋友咧就係唔可以超過23歲嘅。唔可以超過23歲記得唔好生咁多因為咧呢度咧最多係保你4個細小朋友啦但係一般上而家嘅家庭都係好少咁多啦小朋友超過23歲就唔可以喺呢個 family package 㗎啦。OK， 所以啦，記得啦就係咧呢個就係我哋嘅家庭嘅保單咧，就係需要知道㗎啦即係可以嘅，即係佢限制咧就係6個家庭成員最高啦即係2公婆，然後4個細路哥6個咧唔係1個老公3個老婆同埋2個仔女嘅唔得㗎合法夫妻先可以㗎OK， 好啦 OK， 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最關鍵咧，好多時候人哋問我索償嘅話咧，而家喺馬來西亞住醫院我哋愛 claim 保險會唔會好麻煩㗎？其實咧就你如果保單如果係買耐啲嘅就超過2年啦呢個咁樣 claim 咧就比較簡單啲。就你哋如果要住院嘅話咧，嗰張卡咧一定要拎㗎啦，一張卡一定要帶去醫院。我哋叫係個 hospital 係 cash 卡嚟嘅，你就唔使擔心嗰啲藥費啦。保險公司會同你搞掂㗎啦。真係好方便㗎，即係換句嚟講咧，你嗰張醫藥卡咧就係醫院嘅提款卡啦唔係俾你提款㗎俾醫院提款㗎啦即係咧。非常方便㗎，因為基本上咧，好似 Susan 話齋啦你入醫院咧，其實唔係真係咁麻煩嘅。最緊要係咩咧？就係你帶住你嘅醫藥卡去咧，保險公司咧會幫醫院溝通㗎啦一般上咧，而家係慳咗好多嘅呢啲索償嘅過程㗎啦非常簡單。OK， 好啦，我哋今日我哋嘅影片就差唔多到尾聲啦再一次咧，我哋多謝我哋嘅 Susan 幫大家回答少少嘅一啲問題，分享一啲經驗㗎啦但係我哋頭先都所講嘅一個係基本嘅一啲諮詢俾大家知道嘅，因為馬來西亞咧其實而家有16間唔同嘅保險公司㗎所以可能每一間保險公司咧，佢哋各自咧有各自唔同嘅要求同埋嗰啲承保嘅條件㗎所以咧最後都係再一次諮詢你想購買保單嘅保險公司㗎呢個非常重要㗎。或者我哋咧 Susan 咧，我哋都有一個佢嘅呢個 QR code 喺我哋嘅影片嘅下低。如果係你有咩問題，你想進一步嘅問嘅話咧，因為可能我哋比較難喺一集嘅節目入邊咧回答所有嘅問題嘅，所以如果係你有咩問題你想了解嘅話咧，你都可以私底下咧就係 scan 我哋呢個 QR code，然後咧 Susan 咧
會願意，我相信咧幫你解答呢係歡迎嘅啲問題嘅嚇。但係咧問多啲咧就可以收你錢㗎啦，開玩笑啦。好，再一次我哋多謝我哋嘅 Susan 撥出佢寶貴嘅時間幫我哋拍呢一集影片啦。OK，thank you，唔該晒多謝。 ，thank you，多謝，拜拜。好啦，咁我哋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希望咧我哋嘅Susan 咧解答咗大家心中嘅一啲疑問啦。喺呢度咧，我哋都非常之感謝我哋嘅 Susan 咧撥出佢寶貴嘅時間喺今期幫大家講解分享一啲關於喺馬來西亞咧嘅醫療保險嘅一啲知識㗎啦。但係同樣的，如果係你有咩問題嘅話咧，我哋都會放佢個 QR code 喺我哋嘅影片下低，所以咧你都可以掃描我哋嘅 QR code 咧，可以提出你嘅問題嘅，都 OK 嘅，冇問題啊。所以咧，如果係你有咩關於我哋 MM2H 嘅問題想問嘅話咧，都歡迎咧 WhatsApp 俾我哋嘅服務專線咧，所以我哋嘅服務專員咧就會回答你嘅問題㗎啦，好嘛？最尾記得，如果係你有咩需要我哋協助嘅話咧，隨時隨地歡迎翻 WhatsApp 俾我哋嘅呢個服務專線，我哋咧都可以樂意提供我哋嘅協助嘅。最尾記得3樣嘢：第一，撳 like；第二，分享；第三，打開你嘅小鈴鐺啦。OK， 好啦，咁我哋下期嘅節目我哋再見啦，拜拜。